即係頭先發生咗咩事咧？你係最後一個嚟嘅，我哋點完餸，然之後食完前面，你最後先嚟嘅。係啲餸好鹹，超鹹到嘔。喂，但係我話俾你聽，我已經預判咗佢會整鹹啲餸。咁我喺點餸嗰陣咧，千叮萬囑，記得唔好咁鹹啊！即係點餸嗰陣又講，跟住前後又提咗一次。點餸嗰個部長咧就話咁啊，所謂答應咗我啦。但係出咗嚟之後，5碟餸加埋個湯都係鹹嘅，直情係鹹到咧，我大佬啊喺隔離啊，佢又話揦鹽落口食咁啊，好似即係佢都已經大意見到，再叫翻嗰個人翻嚟，叫個部長係啦，即係頗有微詞啊，即係差未屌佢嘅啫。咁嗰個部長咧就唔好意思啊，不如炒個碟俾你啦，攞咗嚿肉入去廚房，咁啊即係真係執個廚師自己食咗，咁啊跟住咧就係真係確係好鹹，大概10零分鐘之後炒翻一碟一模一樣嘅出嚟，咁佢話嗱呢次應該冇咁鹹啦咁，屌一樣咁鹹，啲餸鹹，咁你咪點多幾碗白飯咯，有幾樣嘢嘅，第一樣咧好似你咁講下飯或者點飲料，第二樣咧就係佢嗰啲餸唔係咁新鮮，呢個好多人都知噶啦。但係其實我同我大佬係冇討論呢樣嘢，即係冇諗到人哋係咁衰。我假設佢係無辜嘅，咁但係點樣無辜法咧？你可唔可以諗得出點樣無辜法？咁我大佬就講啦，佢話呢啲應該係預製菜嚟嘅，佢有幾鹹咧？就係出廠設定變唔到嘅，因為鹹嘅嘢好難變唔鹹啊，除非揾啲水啊灼翻淡佢，然之後再炒。咁但係一間飯店嗰個效率係唔允許噶嘛？我覺得呢個係廚房嘅一個工業流程嚟嘅。呢啲咁樣嘅嘢，哪怕佢唔係預製菜，佢廚師佢都要自己先醃好。但係佢醃嘅可能係重手咗，咁你後面再order佢唔好咁鹹，你都於事無補。所以佢炒1000次佢都鹹嘅，明唔明我咩意思啊？好無奈啊，知唔知啊？嗱，我今朝咧咪同埋你哋出去食飯嘅，我一路喺度揾嗰個美團啊，揾，我其實我想揾一啲多蔬菜啲、健康啲嘅店，冇，完全冇嘅。包括你茶樓又好，嗰啲餐廳又好，中西都好，都冇所謂嘅健康嘅嘢。我睇勻成個美團，想揾條菜青菜食下都咁 Q 難。咁你再諗翻今晚叫做係一波三折之中，到最後都係領晒嘢。所以呢個世界上有一啲嘢唔係話你想就得，亦都唔係話你可以規避得到，亦都唔係你嘅運氣問題。最後咧就係總結兩方面，一方面就係劣幣驅逐良幣。即係話黑心嗰啲、卑鄙嗰啲賺得更多錢，你有良心少少嗰啲分分鐘執笠嘅。第二，已經唔可以單單去監管衞生問題，衞生之外都會有嚴重嘅其他嘢出現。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你哋可以去搜下新加坡最近對所有嘅有糖嘅飲料有非常之嚴格嘅管限，含糖量好高嗰啲甚至唔可以上市，含糖量一般嗰啲都會俾打一個好似吸煙危害健康咁嘅嘢。好多人喺下面評論。停晒啲外賣佢啊！以前我會覺得係一個好過分嘅要求，而家我覺得又唔係好過分。隨住社會嘅監管嘅完善咧，唔單止係要管衛生問題，仲要管飲食嘅健康問題。因為所有嘅餐飲業對於人體健康嘅考慮個要求過於低，而導致到好多人無論你係食飯好外賣好，都產生咗健康問題。當呢個問題越嚟越嚴重到一定程度嘅之後，其實嗰個提出停外賣嗰個亦都唔算話好過分。